我哋現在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開始我哋今日嘅聚會。耶和華，你一切所做的都要稱謝你，你的聖民也要稱頌你，傳說你國的榮耀，談論你的大能，好叫世人知道你大能的作為，並你國度威嚴的榮耀。我哋而家請粵語敬拜隊帶嚟一齊唱詩讚美神。弟兄姊妹早晨。申命記4章39節講到，所以今日你要知道，也要記在心上，天上地下唯有耶和華，他是神，除他以外別無他神。我哋邀請大家一同站立，我哋一齊宣告呢位獨一並且大而可畏嘅三一真神，因為天下間除他以外別無他神。大地頌讚歡唱，讚美你名字，耶穌尊貴高超過一切。萬族萬國高唱，讚美你名字，從永遠到永遠，你超過諸天。除你以外找不到尊貴像你，除你以外找不到更美名字。除你以外，並沒有別名可以配受權柄、讚美以及崇敬、聖潔、國度榮耀全屬你。大地頌讚歡唱，讚美你名字，耶穌尊貴高超過一切。萬族萬國高唱，讚美你名字，從永遠到永遠，你超過諸天。除你以外，除你以外找不到尊貴像你，除你以外找不到更美名字，除你以外並沒有別名可以配受權柄、讚美以及崇敬、聖潔、國度榮耀全屬你。除你以外，除你以外找不到尊貴像你，除你以外找不到更美名字，除你以外並沒有別名可以配受權柄、讚美以及崇敬、聖潔、國度榮耀全屬你。讚美三一上帝，聖潔尊貴恩心，聖父聖子聖靈，奧妙配得敬拜。讚美三一上帝，聖潔尊貴
聖靈，奧妙配搭敬拜。基督彰顯的愛無盡美麗，甘心釘死苦痛，成就救贖，這奇妙恩典，述說聖父的愛，世界唱和同聲，應許一生皆有聖靈引導，居於心中給予隨時幫助，同在至高處，同尊同榮，榮耀三一上帝。感謝天父，你賜下你嘅獨生愛子耶穌基督，降下世間，為着我哋嘅罪釘喺十字架。感謝天父，你賜下聖靈作保惠師，住喺我哋心入邊，作為我哋得救嘅印記。讚美三一上帝。讚美三一上帝，聖潔尊貴一生，聖父聖子聖靈，奧妙配搭敬拜。基督彰顯的愛無盡美麗，甘心釘死苦痛，成就救贖，這奇妙恩典，述說聖父的愛，世界唱和同聲，應許一生皆有聖靈引導，居於心中給予隨時幫助，同在至高處，同尊同榮，榮耀三一上帝。基督彰顯的愛無盡美麗，甘心釘死苦痛，成就救贖，這奇妙恩典，述說聖父的愛，世界唱和同聲，應許一生皆有聖靈引導，居於心中給予隨時幫助，同在至高處，同尊同榮，榮耀三一上帝，同在至高處，同尊同榮，榮耀三一上帝，榮耀三一上帝。榮耀三一上帝。將所有榮耀頌讚都歸於天上面三一嘅上帝，願我哋將我哋嘅一生都獻上，作為聖潔嘅活祭。這是神手所顯
偉大，諸天滿載你恩典，無窮無盡的背後，藏滿了你的心意。試問誰可比美如你？造物主美善，如像隨意畫線，塑造人生許多燦爛，今天感覺太精彩。原來平靜中有着神你賜予的福氣，給予無比的色彩是你。看看天空的廣闊無盡，細細數數處後人。獻上心中這一闕愛歌，愛中讚負你大愛是那麼多。求將一生獻上，用我的讚美傳頌智慧主。求將一生獻祭，用我的讚嘆傳達你救恩，仰望神尊貴。世代裏唯獨你掌管一切，看看天空的廣闊無盡，細細數數處後人。我獻上心中這一闕愛歌，愛中讚負你大愛是那麼多。求將一生獻上，用我的讚美傳頌智慧主。求將一生獻祭，用我的讚嘆傳達你救恩，仰望神尊貴。今古世代裏唯獨你掌管一切。求將一生獻祭，用我的讚嘆傳頌智慧主。求將一生獻美，用我的讚美重頌你救恩，仰望神尊貴。今古世代裏唯獨你掌管一切，亙古到萬世神大愛豈可估計。創造天地宇宙萬物嘅主宰，三一嘅上帝，中宣會眾兒女喺你面前聚集，係要稱頌你嘅名，要讚美你。你嘅創造嘅何等奇妙，係我哋冇法只能夠完全嘅想象。求你幫助我哋，叫我哋能夠用信心去讚美你，用信心去實行你嘅教導，好叫我世人能夠睇到，從我哋睇到你嘅信實。主啊，我哋多謝你，你俾我哋有呢個教會，叫我哋教會能夠成為呢個地區嘅燈台。求主你幫助我哋，叫我哋能夠將你嘅福音廣傳，因為我哋知道你嘅意思係要所有人都能夠聽到福音，而你又先再翻嚟。主啊，求主你真係幫助我哋，好叫我哋能夠有個信心、有力量去傳你嘅福音。主啊，我哋係唔配，求主你嘅靈幫助我哋，叫我哋能夠靠住你嘅聖靈嘅力量幫助我哋，叫我哋能夠熟讀你嘅話語，好叫我哋能夠一切所講所做嘅都能夠榮耀主你嘅名，能夠尊主你為大。主啊，我哋特別喺呢個時間，為咗我哋6月份嘅培靈會，求主你祝福帶領眾弟兄姊妹，叫我哋能夠睇重你嘅話語嘅寶貴，睇重我哋靈命嘅成長嘅需要，好叫我哋唔係停留喺初信嘅地步。主啊，求主你幫助我哋，叫我哋能夠參加呢個培靈會，亦都幫助黃子嘉牧師將你個話語信息釋放，栽培我哋，造就我哋。主啊，多謝你，
亦都為咗其他教會其他嘅事項仰望你。深知你係掌管一切，求主你真係用你嘅大能大力，能夠幫助呢個教會，能夠將你嘅教導活出嚟。主啊，我多謝你，求主你祝福以下嘅時間，特別李牧師嘅講道，幫助我哋眾兒女能夠喺度悉心嘅聽，能夠排除所有嘅雜念，能夠專心嘅聽你嘅話語。我哋咁嘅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聖名求，阿門。請坐。今日選到經文係嚟自喺希伯來書1章1至3節一段好短嘅章節，咁我哋可以一齊去讀。神記在古時藉着眾先知多次多方的曉諭列祖，就在這末世藉着他兒子曉諭我們，又早已立他為承受萬有的，也曾藉着他創造諸世界。他是神榮耀所發的光輝，是神本體的真像，常用他權能的命令托住萬有。他洗淨了人的罪，就坐在高天至高者的右邊。今日信息主題係再思信仰，再次更新超越的基督。我哋請李世恒牧師。弟兄姊妹平安。感謝神保守你同埋我有健康嘅身體，今日可以喺呢一度嚟到去敬拜主，亦都感謝神藉着佢嘅敬拜團咧嚟提醒我哋三一嘅真神咧，佢係聖潔，佢係完全，佢係配得所有嘅頌讚同埋榮耀嘅。所以其實咧我所傳講嘅信息咧，都係環繞喺我哋嘅神嘅耶穌基督嘅裏邊。所以咧喺呢一個再思信仰再次更新，已經其實喺系列嚟講咧，已經講到第7講啦。咁我就喺唔同嘅堂會都有講呢個嘅題目，但係咧我就發現喺我哋廣東話裏邊咧係能夠講得最多嘅，所以希望弟兄姊妹咧都有機會咧重溫呢一啲嘅信息嚇，因為呢個雖然每一堂係獨立，但係咧其實佢都有一啲嘅關聯性喺裏邊。同埋咧，呢7堂嘅講道咧，其實一路都係環繞希伯來書第1章1至3節。咁你好似而家感覺到咧我講道嘅時候就好似係呢幾節啦。不過咧，光陰過得好快，今日已經係最後一次啦。所以下次咧都係會講希伯來書，但係就唔會再講第1章嘅1至到3節嚇。即係神嘅話語有好多但係我哋要繼續move on 落去。所以呢7次究竟講嗰啲乜嘢咧？我哋稍為咧好快嘅時間咧嚟到去重溫一次。所以喺第1節講到咧，神會藉着咧我哋嗰啲屬靈嘅長者嗰啲屬靈嘅先鋒咧嚟到去提醒我哋喺嗰個年代咧信仰好艱難先能夠行到出嚟，但係今日咧我哋都仍然可以能夠行到出嚟嘅。咁所以我點解特別揀咗希伯來書咧？就係因為當時嗰啲基督徒所遭遇嘅同我哋而家所遭遇嘅咧都非常相似嘅，因為嗰陣咧係羅馬政府係一個對神唔尊重嘅一個嘅政府所以咧你話你自己係基督徒咧會受到好多嘅壓迫嘅咁，但係咧我哋今時今日雖然美國咧曾經話自己係一個基督教嘅國家，但係而家由我哋嘅經驗咧，其實已經好明顯知道咧，我哋已經唔係以神為大噶啦。好多嘅事咧係以majority 大家講係點樣咧，咁就係嚟到去決定嘅。咁所以咧，我哋要翻去呢個神嘅裏邊咧，好多時會受到一啲嘅逼迫。咁我哋要唔要堅持咧？定係我哋要放棄咧？咁當然呢個系列咧，就係喺神嘅慈悲憐憫勸勉之下咧，我哋要彼此勸勉，就係我哋唔可以放棄堅定我哋嘅信仰嘅。所以聽咁多堂咧，其實你可以記得一樣嘢，就係如何喺呢個世代咧活出基督徒嘅樣式。咁如果求神憐憫，亦都希望弟兄姊妹繼續為我祈禱啦。就講到今年年尾咧，都係講呢樣噶啦。所以咧，你聽到中間你話究竟講緊啲乜嘢咧，你就記得就係話希伯來書幫助我哋點樣喺呢個時代咧能夠活出基督嘅樣式。咁所以一開始咧，我哋就由列祖
跟住就由先知啦嚇。咁之後咧就有眨下眼有5堂嘅信息咧係講到耶穌基督嘅喎。咁點解咧？因為你記得喺第2、第3節咧，我同大家提過有7句話係講到耶穌基督是誰。所以咧，你讀神學有一個叫基督論咧，就有幾段經文係講基督係好緊要嘅。其中一段好緊要嘅咧，就係希伯來書第1章1至到3節。所以嗰度7句話咧，我就用咗5堂嘅信息咧嚟到去講。眨下眼，今日就已經係第5堂啦嚇。所以第一次咧，我係講到基督咧係永恆嘅基督。我哋好似喺每個時代咧，我哋冇感覺到其實神係選召我哋嘅，好似咧上一代嘅人又係咁，今年我哋而家呢一代又係咁，跟住我哋下一代就係咁。但係其實喺聖經裏邊咧，神係一個掌管時代嘅神，佢生你同我喺呢一個嘅世代咧，唔係偶然噶，係有佢嘅原因噶，係有佢嘅揀選。咁然後咧，我又講到基督咧係掌權嘅。好多時我哋見到呢個社會嘅不公不平咧，我哋就會懷疑神係咪一個公平嘅神。但係聖經裏邊神講得好清楚，伸冤在我，我必乜嘢啊？報應㗎。所以咧，我上次咧喺另外一堂咧就講到話，我哋要由神嘅角度咧睇到佢點樣彰顯佢不但只係一個慈愛嘅神，佢係一位公義嘅神。跟住我又喺上次啦喺呢度講到基督係得勝。最大嘅得勝係乜嘢啊？幫助我哋由罪中嚟到去得勝。因為我哋基督徒雖然已經信咗主啦，但係我哋仍然有思想、意志、情感，而魔鬼好多時咧就喺呢一啲嘅 area 咧嚟到去攪擾我哋，以致我哋咧好似如同保羅咁咧有一種叫做咩啊？我真是苦啊！但係你睇呢個羅馬書咧，你唔好睇到嗰度就刪咗本聖經，咁就好悲觀噶咯。但係後面佢講話感謝神。靠着主耶穌基督點樣啊？我就能夠勝過啦。所以嗰堂信息係講到呢一樣嘅area 嘅。咁然後咧喺上次咧，我又喺國語嗰度咧又講到榮耀嘅基督，就係主耶穌可以喺黑暗裏邊咧叫光嚟到去出嚟嘅。咁我哋點樣彰顯神嘅榮耀咧？好多時人咧就由呢個外表由俗世嘅觀念咧嚟到去彰顯所謂神嘅榮耀。但係基督佢自己咧係以一種謙卑柔和嚟到去彰顯神嘅榮耀。咁所以我又用另外一段咧喺基督論好重要嘅經文，亦都係今年我哋查經嘅專題。希望弟兄姊妹你嚟咗咁耐，同埋喺團契咧都應該知道今年我哋教會查經係查邊卷書啊？係邊卷啊？咪就係腓立比書咯嚇。所以腓立比書裏邊咧，其實有一段話咧係好重要嘅基督論。就係喺腓立比書第2章5至到11節，最近係咪查緊啊？係咪？所以好多組長去林牧師嘅查經都係查緊呢段嘅。所以嗰度咧第3節提醒我哋，凡事不可結黨，不可貪圖虛浮的榮耀，只要全心謙卑，各人看別人比自己強。所以呢4樣嘢，我就認為咧效法基督，我哋就能夠彰顯神嘅榮耀啦嚇。咁所以咧，希望弟兄姊妹咧把握機會能夠重溫神嘅話語。咁喺呢度聽到就最好啦。咁但係冇嘅話咧，喺我哋嘅網站可以揾得到嘅。咁今日我哋再一次、最後一次咧嚟到去睇基督。咁呢個題目就叫做超越的基督。如果你睇咗希伯來書13章咧，你會發現呢13章裏邊咧講到一個主題就係超越嘅。即係我哋喺呢個世界見到一啲嘢係咁樣，但係我哋嘅基督係超越嘅。我哋喺古時見到一啲古人佢有一啲嘅掙扎，但係我哋基督能夠幫我哋能夠超越呢一啲嘅掙扎，行出佢所喜愛嘅樣式。所以今日咧我就以呢個超越咧嚟做呢一個系列嘅結束。我哋再一次嚟到讀啦嚇。雖然我知讀咗好多次啦嚇。但係咧，其實我哋可以好老實問自己一個問題：究竟我哋明唔明白呢段嘅經文咧？但係唔緊要㗎嚇，神會用佢嘅聖靈咧，幫助我哋越嚟越明白呢段經文。咁如果我哋未明晒，唔緊要，起碼有個開始嘛，係咪啊？咁以後咧，神會繼續向我哋説話嘅。希伯來書第1章第1至3節，我哋嚟讀最後一次啦。呢段經文請：神既在古時藉着眾先知，多次多方地曉諭列祖，又在這末世藉着他兒子曉諭我們。
又早已立他為承受萬有的，也曾藉着他創造諸世界。他是神榮耀所發的光輝，是神本體的真像，常用他權能的命令托住萬有。他洗淨了人的罪，就坐在高天至大者的右邊。我哋好唔好再一次低頭祈禱？親愛嘅天父，我哋知道你係偉大嘅神，你所命就有，你所講嘅就立。你用你嘅言語嚟到去成就呢個嘅世界。主啊，你係先知中嘅先知，你係祭司中嘅祭司，你係君王中嘅君王。我哋滿心嘅感謝你。主啊，我哋呢啲喺地上不配嘅罪人，你揀選咗我哋，召我哋為義，又使我哋為聖。你話我哋係君尊嘅祭司，係揀選嘅族類，係聖潔嘅一群。主啊，我哋喺我哋嘅行事為人，我哋知道我哋所講嘅每一句話都係要帶着你嘅樣式，都係代表我哋所信嘅主耶穌基督。主啊，今日雖然我哋喺呢個地上再冇合意嘅先知，再冇呢一個嘅祭司，亦都好多冇咗君王制，但係主啊，你將呢種嘅風圍都繼續要我哋要彰顯出嚟，因為一個基督徒佢所講嘅所行嘅，對於信嘅人，甚至對未信嘅人，係有一個好長遠影響嘅一個嘅效果。主啊，今日就將呢一堂嘅聚會仰望喺主你嘅手中。主啊，求主你潔淨你冇用嘅僕人，讓我而家所講嘅每一句話都能夠造就我親愛嘅弟兄姊妹，亦都係能夠榮神益人。咁樣嘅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所以我哋睇到喺頭先嗰段經文有一句話就係、主耶穌係神本體嘅真像，英文咧就叫做 exact representation， 即係個意思咧係主耶穌係同聖父同聖靈咧係一模一樣嘅。咁呢個觀念其實唔易明嘅，咁所以聖經咧就揀咗用呢一個字咧叫做獨生子。我哋都知道我哋所熟悉嘅約翰福音3章16節係咪啊？一開始講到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的乜嘢啊？獨生子賜給他們，係咪啊？所以我哋每次傳福音都用呢節經文嗬，咁亦都背到滾瓜爛熟啦，好似仲冇咩嘢咧需要去思考呢一樣嘢啦。但係咧，我覺得讀聖經有時我哋要好小心啊！我哋真係要真心問一句：你係咪乜嘢嘢都知道？有一次有個慕道友話：你哋基督教話神係個靈，明明就係人嚟㗎啦，都講獨生子啊嘛，係咪啊？咁啊生啊，梗係有阿媽生㗎啦。咁啊，仲要獨生喎？咁係咪好似喺國內嗰啲咧一子制咁樣咧就生出嚟係一？咁呢啲你話好似好不可思議嘅問題，但係你要由嗰個未信嘅人嗰個諗法咧，佢真係會好似用人嘅方法嚟到去諗。人就每一個人有個阿媽，有個阿媽就會生個仔，係咪啊？咁如果你得一個仔，咁咪就係獨生子咯。哇！咁如果用咁樣嚟到去解釋我哋嘅基督教，咁咪好危險咯。咁所以呢個問題咧，其實咧有一次俾人問過咧。我話咧我翻去禱告啊，我再話俾你聽嚇。咁啊，梗係咧翻到去咧，梗係要揾下啲神學家，揾下啲古教父咧嚟到去睇下佢哋一開始咧係點樣解釋。當然我哋知道神是個靈啊，絕對唔可以話獨生子係由人嗰個角度嚟到去睇。所以由神學講獨生子就係佢同神有一樣嘅形象，而且佢係由聖靈感孕而生嘅。佢唔係由人生嘅，所以呢個由神學嘅角度嚟睇。所以喺古時咧，呢個尼西亞信經咧就係呢個延續使徒信經嘅尼西亞信經咧係好緊要嘅一個信經嚟嘅。咁啊，中間就有一段話咧係講到耶穌基督嘅神性。咁我覺得就有解釋到呢個叫做獨生子嘅意思啦。我哋一齊嚟讀啊，好唔好？請。我信獨一主耶穌基督，上帝的獨生子，在萬世之前為父所生，出於神而為神，出於光而為光，出於真神而為真神，受生而非被造，與父一體，萬物都是藉着他造的。所以呢度嘅重點就係講佢係受生而非被造嚇嗱，所以呢度都未係解釋完㗎。
以後再講啦。我因為再落去嘅信息會講到呢啲神學嘅觀念啊。好多時我哋蒙查查噶嚇，咁啊聖靈又邊個新啊？聖靈就唔係新。咁啊尼西亞信經嗰度講咧，主耶穌係神嘅獨生子，而聖靈咧就係由聖父同聖子而出嘅。咁即係咩意思啊？咁你繼續聽啦嚇，即係下幾次嚟啊！今日唔係講呢個題目嘅，但係我哋知道聖經裏邊所講新咧，就係佢同神有一樣嘅本質。咩叫本質咧？就係佢同聖父、聖子、聖靈有一樣咧，就係有神嘅屬性。所以我哋成日話我哋係神嘅子女，我哋有神嘅形象。但係咪可以話我哋基督徒有神嘅形象，我哋就係神啊？唔係，係咪啊？因為我哋有一啲嘢係好似我哋嘅神，但係我哋有啲嘢係只有神先至有，我哋冇嘅。只有神而我哋冇嘅叫做咩呢？叫做神嘅屬性。所以神嘅屬性有好多方面，但係因為今日嘅時間關係呢，亦都唔可以講到咁多。但係我覺得喺神嘅屬性最基礎有3樣嘢呢，我哋記得㗎啦。如果有人問你神同人有咩唔一樣，呢3樣嘢好唔好？第一樣嘢就係無所乜嘢啊？無所不知。第二樣嘢呢，無所不在。第3樣嘢呢，無所不能。咁你話我都知道，成日聽禱告都聽到呢一樣嘢喺邊度出嚟嘅？咁我同大家分享，全部就喺詩篇139篇嗰度出嚟嘅。有冇讀過詩篇139篇啊？好好嘅詩篇㗎。嗰度講到我哋人是誰，好多時我哋會問我哋人究竟係邊個？神同我哋嘅關係究竟係點？詩篇139篇講得好清楚，裏面所講到神嘅神性就有3樣好清楚講到噶啦。第一，佢係無所不知，你知好多嘢係冇人知嘅。喺聖經裏面，其實有一種罪係最大嘅罪。當然我哋成日都話好多罪好多罪，但係如果你問我呢，我睇過咁多神學家同埋寫呢個經典嘅人呢，我覺得其實佢哋一路講最大嘅罪係驕傲。驕傲嘅罪容唔容易睇到啊？你可能唔知，最驕傲嘅人呢係睇起上嚟點樣啊？最唔驕傲嗰啲人嚇。如果驕傲俾你睇到，佢就唔係驕傲啦，就係睇佢唔到嗰度先驕傲，嗰度先犀利啊嘛。所以咧喺神學個佢話驕傲咧係 cold and respectable sin，即係翻譯過嚟就係佢係冷靜嘅，你睇唔到嘅。同埋咧佢係一個 respectable，即係有時睇起上嚟人仲會尊敬佢嘅，所以佢先會驕傲啊嘛。但係你又睇佢唔到喎，但係人睇佢唔到，邊個睇得到啊？神睇得到，所以神可以講，神阻擋驕傲嘅人，賜恩俾謙卑嘅人。你睇到喺聖經裏邊，凡驕傲嘅領袖，神冇一個放過佢嘅。所以神係睇得好清楚。所以由呢一點睇到，佢係無所不知。第二，佢係無所不在。今日幾偉大嘅領袖，如果佢而家喺亞洲，佢唔可以講話呢個同志，呢個同志，呢個同志。無論喺世界每一個地方，我都常與你同在，直到永永遠遠。佢如果咁講，都知道係薛曼都知道係假話㗎嚟啦，係咪？因為人喺呢個地方就喺呢個地方啦，係咪？喺嗰個地方就喺嗰個地方。你點可以話喺呢個地方我必與你同在？呢句話係假㗎嘛，係咪？但係主耶穌喺大使命，佢講話，當我哋遵行佢嘅道嘅時候，點樣啊？我常與你哋乜嘢啊？同在，直到世界嘅乜嘢啊？末了。今日你喺呢一度喺 local， 你敬拜神，神會唔會與你同在啊？會啊！你如果過1-2個月啦，我哋好多弟兄姊妹最近 travel 緊啦。如果你喺香港啊，你喺中國啊，你喺其他地方啊，神會唔會與你同在啊？會。你如果有啲我哋亦都去 retreat 啦，走咗去 Pennsylvania， 神會唔會與佢哋同在啊？會。因為點解？我哋嘅神唔係人啊，佢係無所不在嘅神，所以佢而家喺呢一度。我哋喺呢度敬拜嘅時候，樓下二樓係邊個喺度敬拜啊？英文喺度敬拜，咁我哋講緊廣東話嘅喎，咁樓下講緊英文喎，哇！咁神咪好忙咯，幾個 channel 聽唔聽得到啊？聽得到，因為佢係神，佢唔係人，所以佢係無所不在。同一個時間，全世界喺度敬拜佢嘅時候，
每一句話，甚至你而家喺度諗緊乜嘢咧？有冇專心聽到咧？或者你而家個腦喺度諗緊咧？我屋企有冇閂火爐啊？我屋企個鎖匙有冇帶啊？一陣間中午去邊度食啊？食咗邊間啊？一陣間要食蝦餃啊，定係要食燒賣咧？呢一刻咧，神都全部都知道晒嘅，因為佢係無所不在嘅神。第三，神係無所不能，好多嘅嘢咧，神係做得到嘅。最近你有冇發現好多弟兄姊妹佢哋被主接去佢哋返咗天家，但係你有冇聽到佢哋嘅見證啊？好多弟兄姊妹同佢哋嘅爸爸同佢哋嘅媽媽傳咗好耐福音噶啦，但係冇諗到喺佢哋離世之前，佢哋居然接受耶穌基督為佢嘅救主。所以啱啱我都有一個安息禮拜，我都陪伴咗呢位姊妹佢爸爸咁多年接受無神論，但係當佢接受耶穌基督為佢嘅救主，佢係好堅決嘅喺佢嘅兒女嘅面前承認耶穌基督係佢嘅救主。咁我哋呢位姊妹佢屋企最細嘅，我去安息禮拜見到佢2位大哥，一位家姐。你話最細嘅叫屋企嘅人信主容易唔容易啊？唔容易，但係佢可以見證邊樣嘢係啱嘅。佢唔會因為聽咗幾十年無神論，佢就覺得無神論就係真理。今日耶穌基督入咗佢嘅心裏邊，佢可以大膽嚟到去講耶穌基督係我嘅救主。所以我當住佢家人講，爸爸唔會因為佢以前聽咗啲乜嘢，佢就去固執。但係佢一相信耶穌基督嘅時候，佢知道邊樣嘢係啱，佢就抉擇邊樣嘢係啱。所以我哋見到呢一種咁嘅工作，唔係人可以做得到嘅，只有神能夠做到呢樣嘅工作，因為佢係無所不能。所以我哋由呢一度呢，我哋已經睇到基督呢，佢係有一個唔同於人嘅身份。所以喺神學上呢，講到基督有一樣嘢同人好唔同呢，就係第一，佢有3重身份，冇一個人甚至係聖經偉大裏邊嘅人係有嘅。第二，佢係3種身份裏邊呢最高嘅嗰種嘅身份。呢3種身份係乜嘢呢？可以同大家開估。第一就係先知，第二就係祭司，第三就係君王。冇一個聖經裏邊嘅人呢係有呢3種嘅身份喺入面嘅。我同大家做一個quiz 啦，即係做一個問題啦。譬如我哋舉例摩西偉大唔偉大啊？偉大啊！我都會講噶之後嘅信息嚇。摩西係猶太人認為其中一個最偉大嘅人。摩西係咪先知？肯定係啦，係咪？話佢係偉大嘅先知啊，係咪？咁摩西係咪祭司啊？係有啲又係，有啲又唔係。所以咧兩個都啱，因為佢係祭司嘅家庭成長嘅嚇，佢係利未人嚟嘅。但係咧，神有冇揀選佢做大祭司啊？冇。如果佢做咗，咁佢哥哥就唔使做啦，係咪？神係揀選佢個哥哥亞倫咧嚟到去做大祭司嘅嚇，所以咧佢可以話係，可以話唔係。咁我請問摩西係咪君王啊？唔係啦，肯定唔係，因為以色列嗰陣都未立國，都仲未有王啊。咁最近我哋聽到好多信息啦，撒母耳屬唔屬靈啊？屬靈噶，係咪啊？咁撒母耳係咪祭司啊？係啦嚇。咁撒母耳係咪先知咧？都係啦，因為寫過聖經嘅人係先知。咁撒母耳係咪君王啊？唔係啦，嗱，所以嗱仲有好多啊，冇時間啦。試多一個好唔好啊？大衛，有冇聽最近信息好多大衛啊？係咪啊？嗱，大衛係咪先知啊？好似大家都話唔係啦。所以喺聖經裏邊咧，大衛未被稱為先知，但係喺廣義嚟講咧，凡有寫過聖經嘅人咧，都可以算係先知，咁算佢係啦嚇。咁咧大衛係咪君王啊？肯定係啦，大衛王啊嘛，係咪？咁實話佢係君王，大家都知啦。咁大衛係咪祭司啊？唔係啊！如果佢係嘅，都唔使主耶穌引用佢喺嗰個祭司嘅面前吃咗個陳設餅，係唔應該食嘅，因為佢唔係祭司。但係嗰次係因為主耶穌引用呢個 case 咧，就係為佢呢一個彌賽亞咧做一個宣告嘅，所以係嗰次先得嘅啫。但係正常嚟講，佢唔可以，因為佢唔係祭司，佢唔可以碰嗰個陳設餅嘅。所以咧，大衛都唔係祭司，佢只有2重身份。只有主耶穌，佢係先知中嘅先知，佢係祭司中嘅祭司，
佢亦都係君王中嘅君王嚇。所以如果有人問咧，主耶穌與人有邊一樣唔一樣？你可以答佢兩樣嘢。第一，神有佢嘅屬性，無所不知、無所不在、無所不能。第二，佢同嗰啲偉人有咩唔同咧？佢係三重嘅身份，佢係先知，佢係祭司，佢係君王嚇。所以呢啲神學觀念咧，我希望都係同弟兄姊妹能夠分享一下嚇。第一個，我哋嚟睇先知中嘅先知嚇。咁我哋咧，咁你話今日嘅道聽係為咗乜嘢咧？除咗知道主耶穌係先知之外，係乜嘢咧？今日我哋唔係要做先知，我哋亦都唔係要做祭司，我哋亦都唔係要做君王。但係先知有佢一個嘅風範，君王有佢嘅一個嘅風範，祭司有佢一個嘅風範。所以今日神要你同我咧，就係要去學習呢一種嘅風範，呢一種嘅樣式。咁所以請大家咧嚟到去注意聽啦嚇。第一個，我哋要學習主耶穌先知嘅榜樣。希伯來書1章1至2節，神既在古時藉着眾先知多次多方地曉諭列祖，就在這末世藉着他兒子曉諭我們。呢個意思就係話主耶穌係最大嘅先知，因為舊約所講嘅咁多嘢，其實都係指向主耶穌基督。所以好多行事為人，我哋喺舊約睇唔係好明，行唔到點出嚟嘅時候，所以聖經除咗有舊約，仲有乜嘢啊？新約。新約咧就將舊約神要我哋所行出嚟嘅樣式咧，完完全全嘅嚟到去表達咗出嚟。咁神點樣嚟教導我哋咧？有時咧係用佢柔和嘅聲音教導我哋，有時咧係會用呢一個責備咧嚟到去責備我哋。但係大多數嘅風範咧，主係會用一個勸誡嚟到去勸誡我哋。所以喺基督徒我哋好少講呢個勸誡呢一個字，英文咧就叫做 exhortation。但係你其實咧最近我唔知你有冇細路仔或者孫兒咧畢業典禮，你每次去畢業典禮嘅時候咧，其實每一個講話嘅人咧都係對佢哋作出一種嘅勸勉，甚至係一種嘅勸誡。其實勸勉勸誡喺人嘅層面係非常之重要，喺我哋基督徒嘅層面更加係重要。所以喺呢個哥羅西書第3章16節咧，主就藉着保羅提醒我哋基督徒嚟到教會咧，唔係淨係你好我好大家好咧就過去噶啦。其實我哋基督徒要互相嘅勸誡，喺我哋屬靈遇到一啲嘅盲點嘅時候，遇到一啲危險嘅時候，我哋要挺身而出嚟到去提醒佢哋。呢個先係你同我每個禮拜日翻嚟教會最終極嘅目的。當然仲有頭先唱詩歌啊、禱告啊、而家喺度聽到啊、take note 啊，甚至出去傳福音啊，呢啲都好緊要。但係喺基督徒嘅生活裏邊，互相勸誡係一個重要嘅環節。我哋一齊嚟讀歌羅西書第3章第16節，請當用各樣的智慧，把基督的道理豐豐富富地存在心裏，用詩章、頌詞、靈歌彼此教導，互相勸誡，心被恩感，歌頌神。早一輪我遇到一個弟兄，佢又好開心。我話你咁開心啊？佢話我而家可以講真話啦。我話吓，講真話？因為佢喺教會佢係做執事嘅，咁佢就話哎呀，你都唔知啊，我個教會啊執事會啊幾年都講唔到真話啊。而家咧卒之可以講真話啦，唉，我都不知幾舒暢啊！咁啊，我一方面咧就真係為佢都好開心啦，終於佢可以講到真話啦。但係突然間我有一股嘅思維就諗到啦，哇！如果一個教會一個執事，我就冇問佢幾年啦，但係通常我哋當中做領袖嘅都知啦，執事會唔係3年就係4年就係6年噶啦，係咪？哇！一個教會3年、4年、6年都唔可以講真話喎，咁教會點算啊？如果冇人出嚟講真話，咁教會好多嘅事工，好多人際之間嘅問題，好多需要處理嘅嘢，咁點算啊？弟兄姊妹，講真話易唔易啊？冇乜反應喎，其實係一個 message 嚟嘅呢個每一次我哋要去同人講一啲勸誡說話，你可能會有2個選擇，講定唔講，係咪啊？講咗
可能得罪乜嘢啊？係傷人啊，得罪人多係咪啊？哇！一陣間唔講猶自可，講咗佢就增多我幾層咯，係咪啊？咁佢話啊，咁我諗到個計仔啦，揾李牧師講咯。啲牧師請嚟就係做呢樣嘢㗎啦，所以好多時候咧有咩 confrontation 咧，有咩衝突咧，啊陳長老喺度揾陳長老講，跟住咧再唔係咧就揾李牧師講，跟住再揾埋林牧師講啦。唔好揾我講啊，講真話好難㗎嘛，講咗出嚟有咩事邊個負責啊？但係如果弟兄姊妹，如果我哋個個都係咁，好多人落喺呢一個人際關係嘅邊緣，好多嘢佢哋自己做咗，佢哋唔知嘅時候，冇人講真話，神會唔會喜悅呢？所以我哋由聖經睇到，其實神好在乎我哋嘅口有冇講出佢要我哋所講嘅話。而喺聖經裏邊好重要嘅一個環節就係勸誡。喺希伯來書13章裏邊，總共有5段啦，唔係幾節啦，係段啦，係勸誡嘅話。所以將來我都會提到呢個勸誡，但係實在真係一年講唔晒5次，講一次就差唔多啦。如果勸誡唔重要，點會喺一卷書出現5次？所以弟兄姊妹，關於呢個講真話嘅事呢，我哋真係基督徒要好好嘅反省啊！如果神要我哋講真話，我哋唔講嘅時候，嗰個人會落喺邊個光景呢？咁呢個我哋就去思考一下。第二樣嘢，我哋要作神嘅祭司。祭司咧就係無罪一次獻祭贖罪嘅中保，呢個主耶穌基督已經為我哋做咗啦。所以我哋嚟睇呢一個希伯來書嘅第1章第3節啦，我哋一齊嚟讀啊！請他洗淨了人的罪，就坐在高天至大者的右邊啊！所以今日我哋有兩方面嘅，神要我哋做基督徒應該講嘅，我哋就要講，但係我哋講嘅話呢，要有神嘅愛、神嘅慈悲嚟到去調和嘅。嗰啲應該講嘅話呢，我哋一定要講；唔應該講嘅話呢，我哋呢要好小心。更重要呢，唔好將嗰啲話呢轉變成另外一種嘅話。所以祭司嘅功能呢，就係與神和好，與人和好。今日如果有非信徒問我哋，你哋基督徒成日話傳福音，傳福音，究竟咩係福音啊？咁當然福音有好多嘅解釋啦，但係其實喺神學嘅狹義裏邊咧，其實講得好清楚，福音咧個意思咧就係我哋外邦人咧能夠與神和好，亦都能夠與人和好。呢個基礎咧喺以弗所書第2章咧寫得好清楚噶啦。我哋一齊嚟讀以弗所書第2章14至到16節啦，好唔好？請，因他使我們和睦，將兩下合而為一，拆毀了中間隔斷的牆，而且以自己的身體廢掉冤仇，就是那記在律法上的規條，為要將兩下藉着自己造成一個新人，如此便成就了和睦。記在十字架上滅了冤仇，便借這十字架使兩下歸為一體，與神和好了。所以頭先講到話，我哋應該講嘅說話，千祈一定要講出嚟。點講呢？一陣間完結嘅時候，我會同大家分享嘅。但係唔應該講嘅話，我哋唔好講。但係有啲嘅話呢，如果我哋講出嚟係要調和嘅時候呢，你是就是，不是就說不是。你千祈唔好再將嗰啲話呢嚟到去扭轉。你知好多時間人際關係嘅破裂呢，就係將某一句話點樣啊，扭一扭曲佢。應該講嗰個題目佢唔講，跟住講咗另外一個嘅題目，而挑撥咗人嘅情緒。小則拆毀一個家，大則拆毀一個國家。我唔知弟兄姊妹有冇留意啲時事嚇？即係我做牧者呢，我唔係喺講台嗰度講政治嘅，但係我發現其實喺社會裏面好多嘅事呢係可以俾我哋借鏡嘅。我唔知你早一輪呢有冇發現呢一個烏克蘭同美國爭啲談判破裂啊？
你有冇見到一個場面咧？就係呢個澤倫斯基咧，黑口黑面咁樣喺白宮嗰度出嚟。你有冇觀察呢一件事啊？你知唔知個原因點解啊？其實只不過3個領袖喺個媒體面前咧喺度傾緊偈，但係傾下偈咧變咗一個好大嘅爭執。但係誰對誰錯咧？咁因為我有個朋友有一次食飯嘅時候同我講，佢話：哇，你唔知道有時啊挑撥人嘅話講1、2句咧就可以挑撥到一個人咧火紅火綠咁樣啊！咁啊講到原來我哋個 Trump 總統咧就嗰一日咧就發大脾氣咁樣啊！咁啊如果你有興趣咧，你可以去睇嘅，全程9分鐘喺度啊嗰個嘅錄影，同埋有埋中文字幕，你可以去睇。我覺得有時有啲社會領袖咧，有啲嘢都可以俾我借鏡嘅。咁明明睇到嗰個嘅時候咧，澤倫斯基係好客氣咁樣同佢哋解釋，因為之前嘅政府係支持保護烏克蘭噶嘛。咁你而家新嘅政府領袖上嚟，佢當然係想 make sure 一下你哋仲係保護噶啦。咁當然我哋嘅總統係要 make deal 噶嘛，咁所以就同佢講你有一啲嘅條件，咁你俾咗呢個條件，你咪快用呢一個外交嘅手段同阿普丁講掂佢，咁咪 OK 咯，係咪啊？咁但係咧呢個澤倫斯基咧就好客氣同佢講話，即係唔係你諗得咁簡單㗎？即係由2014年咧，我哋每退一步咧，佢就侵佔多啲，係咪啊？咁當時有3個人喺度嘅，總統澤倫斯基，仲有乜嘢啊？仲有一個副總統喺度。突然間個副總統就跳出嚟講一句嘢啦，佢話：你講咗咁多嘢啊，你嚟呢個白宮啊，係咪宣傳你嗰啲政治嘅目的啊？你有冇尊重總統啊？有冇 respect 啊？跟住再講一個字，你有冇 say thank you 啊？哇！咁我睇咗，哇！即係如果我喺度代入咧，即係如果我係 Trump 總統咧，我都會覺得一個即係我真係拗晒頭嘅一個大問號，係咪啊？無端白事講到咩？突然間會講到你有冇 respect 啊？有冇 say thank you 啊？咁樣啊？但係咧，有時咧，你俾嗰啲同你 close 嘅人咧講咗1句2句嘢咧，你又俾佢影響到喎。所以你又睇嗰個片咧，好明顯睇到後面咧。Trump 總統係成個咧個頸咧紅晒啦，咁我就知咧佢一個頸紅咧就梗係唔會有好事情發生啦。之後咧就好嬲咁鬧呢個澤倫斯基，最後澤倫斯基費事同佢哋嘈，喺全世界面前丟面，咁佢咪離開咗咯，係咪？咁所以呢件事咧都有好多嘅爭議嘅，但係我哋講數字啦，數字嗰度大多數53%嘅受訪者咧都認為美國係挑撥呢個是非嘅。只有30個人真係信咗嗰個人講話，佢係唔尊重個總統，同埋全部都指向一個人，因為佢跳出嚟講咗呢句咁嘅嘢咧，就令到2個國家爭啲咧就產生呢一個誤會同埋呢一個嘅大戰。所以我睇到呢一樣嘢，我就發現其實一個人所講嘅嘢啊，對成個國家甚至對佢所服侍嘅人咧有好大嘅影響。弟兄姊妹。主耶穌話：我哋基督徒係君尊嘅祭司，係聖潔嘅族類。我哋唔係好似世人咁樣，我哋講一句嘢咧，中意講就講咗，反而咧好似冇乜事啊！你知有一啲嘅話講咗出去點樣啊？收唔翻嚟㗎。所以每一次我哋同人講嘢嘅時候，咁當然有個掙扎，就話咁講個咁大件事啊，不如唔好講啦。但係唔好講嘅時候，好多時。好多人落在呢一個困難嘅裏邊，落在盲點，落在一個唔知嘅情形裏邊，你都唔去講，咁基督徒都唔講，邊個去講啊？係咪啊？唔信嘅人更加唔講啦，你基督徒都唔講啊，咁點解其他人講呢？咁所以我哋真係諗到主耶穌話我哋係祭司，我哋要與神和好，亦都係要與人和好。與人和好一個好重要嘅，你是就是，不是就說不是。所以按翻上次佢哋3個人傾偈呢，其實就係講緊烏克蘭同俄國邊個侵略誰嘅事啊嘛，係咪？咁你按嗰件事嚟講，就嗰件事嚟講，你唔好突然間挑撥講咗一啲又冇 respect，又話咩冇 say thank you 呢啲咁樣嘅事，係咪？咁無論係邊個對錯係講，你係唔合個 context， 你根本講嗰樣嘢係唔係同呢一樣嘢有關，所以好多時咁樣嘅講話呢係會挑撥到人嘅紛爭。呢個就係我哋基督徒所要一定要好小心嘅。
第三，我哋睇到主耶穌佢係君王中嘅君王。咁其實喺君王咧，聖經咧係以牧羊人嚟到去象徵佢嘅。所以我哋而家知道點解聖經裏邊咧好多時提起神咧，佢會以牧人嚟到去自稱。我哋好熟嘅詩篇23節23章第1節嗰度點樣講？我哋一齊讀啊！請。耶和華是我的牧者咁我哋好熟啦。仲有約翰福音第10章第11節我哋又一齊讀。請。我是好牧人，好牧人為羊捨命所以呢一個就係喺猶太人未信嘅裏邊咧，佢哋仍然冇辦法能夠感受到。所以每一個聖誕節咧，我哋慶祝聖誕節嘅時候咧，佢哋其實喺度慶祝一個叫做眾光節 Hanukkah。Hanukkah 有咩象徵嘅？就係佢哋喺度點蠟燭。你如果住喺猶太人地區咧，你會發現佢有個燭台，或者而家用個電燈台啦。突然間咧，每日就點一眼燈，咁你就會喺度諗緊究竟佢哋喺度慶祝緊啲乜嘢啊？原來呢個 Hanukkah 咧，就係佢哋仍然喺度期待緊彌賽亞嘅嚟臨。咁佢哋嘅禮儀咧，每一次行呢個節嘅時候咧，就要讀呢段經文。所以你睇到基督教同佢哋咧好唔同嘅。我哋基督教咧就唱普世歡騰。我哋就話主耶穌道成肉身，充充滿滿有恩典有真理，我哋好開心喺度慶祝噶嘛。但係佢哋咧，即使唔喊住嚟到慶祝咧，都係好灰心嘅，因為佢哋認為咧彌賽亞仲未到，所以佢哋每次禮儀咧就每次都要讀呢一段嘅經文，就係以西結書第34章8至10節嗰度話：主耶和華說，我指着我的永生起誓，我的羊因牧人就成掠物，也成為一切野獸的食物。我的牧人不尋找我的羊，這些牧人只知牧養自己，並不牧養我的羊。所以你們這些牧人要聽耶和華的話可。所以呢度講到話唔好嘅牧人，佢唔牧養佢嘅羊，佢淨係知自己牧養自己。咁我用翻今日同弟兄姊妹分享嘅信息，咩叫做唔牧養自己顧住自己呢？就係當人要勸嘅時候，我哋顧住自己，我哋唔勸佢；當有人有衝突嘅時候，我哋不去勸佢哋，不特止，仲要講一啲挑撥嘅說話。所以今日我哋諗到主耶穌佢係祭司、先知同埋呢個君王嘅時候，有乜嘢我哋可以學習到呢？我就覺得有幾方面。第一個，我哋要效法先知基督耶穌嘅榜樣，就係我哋要勸戒。所以今日弟兄姊妹，你離開呢度嘅時候，我希望你有一啲嘅行動。如果有啲嘢你要講，你仲未講嘅時候，我希望你能夠好好喺神嘅面前禱告。因為唔講真話，唔講應該要講嘅話，係有後果嘅。主就曾經提過先知以西結啦，佢點講呢？以西結書33章7至9節，我相信呢個唔係淨係神對以西結講，神對我哋每一個屬佢嘅人，亦都係咁樣講嘅。我哋一齊讀啊！請人子啊，我照樣立你做以色列家守望的人，所以你要聽我口中的話，替我警戒他們。我對惡人說：惡人啊，你必要死！你以西結若不開口警戒惡人，使他離開所行的道，這惡人必死在罪孽之中。我卻要向你討他喪命的罪。倘若你警戒惡人轉離所行的道，他仍不轉離，他必死在罪孽之中。你卻救自己脫離了罪。所以呢度寫得好清楚。希望我哋真係將神嘅話當作神嘅話嚟到去看待。第二個，我哋要效法祭司基督嘅榜樣，就係我哋和好。我最中意嘅一節經文，我亦都同唔少團契分享。哥林多前書哥林多後書第5章17節，若有人在基督裏，他就是乜嘢啊？新造的人，舊事已過，都變成乜嘢啊？新嘅了。我相信你都好中意呢節經文，如同我一樣嚇。但係點解呢？就係因為神俾我哋後面有呢個使命，所以喺18節佢就接住講點解佢要召我哋做新造嘅人呢？因為有呢個使命，我哋繼續讀落去18節，好唔好？請
一切都是出於神。他藉着基督使我們與他和好，又將勸人與他和好的職分賜給我們。我哋係基督嘅使者，我哋有與人和好嘅呢個責任，係神賜俾你同我嘅。所以最後願彼得前書第5章1至4節嚟到去做我哋一個嘅提醒。當我哋牧養主嘅群羊，你話我冇牧養，我唔係牧師。你入得嚟教會，你接觸個人，你就係神嘅一個嘅小牧者。今日你出去，你面對你所牧養嘅人，你要諗下我對佢嘅責任心喺邊度。希望今日關於勸誡同埋與人和好嘅信息能夠存喺我哋個心裏邊。我哋就讀呢一段嘅經文做我哋嘅結束啊！請我這做長老，做基督受苦的見證，同享後來所要顯現之榮耀的，勸你們中間與我同做長老的人，務要牧養在你們中間神的群羊，按着神旨意照管他們，不是出於勉強，乃是出於甘心，也不是因為貪財，乃是出於樂意，也不是轄制所託付你們的，乃是做群羊的榜樣。到了牧長顯現的時候，你們必得那永不衰殘的榮耀冠冕。我哋一齊低頭祈禱。親愛嘅主耶穌，我哋知道你係先知中嘅先知，你係祭司中嘅祭司，你係君王中嘅君王。作為一個先知，就要講一啲警戒嘅信息。作為一個嘅祭司，佢就要能夠與人和好，亦都能夠與神和好。主啊，我哋喺牧養你嘅事工、服侍你嘅事工，我哋有冇講我哋應該要講嘅話？我哋有冇有一啲調和嘅話？我哋應該站出嚟，而我哋只不過躲喺後面。主啊，我哋知道世人佢哋嘅做法係咁樣做，但係如果我哋做基督徒都咁樣做，主你喜唔喜悅呢？求主你幫助。其實我自己做一個傳道人，我自己都認為自己有好多嘅地方仍然都係冇勇敢地去警戒神要所去警戒。求主你赦免我，幫助我能夠喺往後嘅道路，我能夠更勇敢地作神喜悅嘅事。因為警戒係有時間嘅，過咗就翻唔到噶啦。求主你幫助我哋，亦都賜福弟兄姊妹喺唔同嘅層面接觸嘅人，亦都求主你幫助佢哋有同樣嘅勇氣。感謝主，我咁嘅祈禱係奉耶穌基督嘅聖名。感謝李牧師嘅證道，願我哋領受神嘅勸勉，同神同埋與人都和好，叫我哋心智領受之後，心意再次得到更新。我哋一齊唱回應先，再次將我更新。讓我屈身，盡我一生，將我心單單歸向主。俗世所想，全屬虛幻，唯獨你愛放我，樂意甘心為你傾出，樂與甘心的理想，求你洗清我的過犯，求你潔淨我心，崇敬與稱讚都歸你，你是道路真理生命，容我再一次將心歸你，令我再次
心歸你，令我再次更新蛻變，崇敬與稱讚都歸你，你是道路真理生命，容我再一次將心歸你，令我再次更新蛻變，容我再一次將心歸你，令我再次更新蛻變。將時間交俾主席。歡迎嚟到大家嚟到我哋嘅廣東話嘅主日崇拜。咁我可以想藉住呢個時間呢，可以歡迎一啲新嚟嘅朋友。我哋在座當中有冇第一次嚟到我哋第一次聚會嘅新朋友啊？喺我左手邊有冇啊？喺我後邊有一位係咪？我知道好遠啦。可唔可以介紹下你自己啊？或者可以講下你個名就得㗎啦。OK， 唔好意思，我哋冇咪啦，大家歡迎你啊！咁我一陣弟兄姊妹可以一齊去歡迎佢喎。咁我哋右手邊咧有冇第一次嚟嘅 ？OK， 咁我哋都好歡迎在座當中嘅弟兄姊妹。咁我哋有幾樣事情嘅報告。呢個係關於信託委員會同埋執事會嘅報告。咁上個禮拜啦，我哋有投票啦。咁我哋確認咗恩嘉慧弟兄咧已經獲得咗喺5月11號舉行嘅正規會友投票批准。咁我哋會有恩弟兄將會擔任，而家正式擔任我哋中宣會青少年事工嘅助理主任一職。咁就感謝我哋恩弟兄喺呢個事工當中嘅侍奉啦。咁希望我哋一齊為恩弟兄一齊禱告啊！另外個教會今日會有聯合禱告會，係喺12點45分至到1點30分喺3樓舉行嘅。咁我哋一齊為教會感恩同為各樣嘅事工一齊去禱告，希望弟兄姊妹一齊去參加。另外，2025年嘅籃球營將會喺7月12號至到8月16號舉行，係喺週六嘅9點鐘至到下午2點鐘。咁年齡咧係介乎係11至14歲。咁如果你有興趣，如果你有朋友或者你有仔女可以有興趣參加咧，係可以喺網上註冊報名嘅。另外，中宣會培靈研經會將會由黃子嘉牧師去擔任。個主題係基督徒成聖的人生。咁又喺今日或者喺下個禮拜係可以喺1樓報名嘅。個培靈會將會喺6月6號至到6月8號舉行。咁時間可以睇週報。咁就希望弟兄姊妹有興趣可以喺今日去報名，或者下個禮拜。咁我哋基督教嘅課程有好多唔同嘅課程可以俾弟兄姊妹去參加。咁就可以有粵語同埋國語嘅。咁好多嘅資訊啦。咁你可以喺週報啦，唔逐一去講啦。大家可以睇週報，可以睇唔同嘅課程。咁弟兄姊妹可以去參加。另外，中宣會正規會友班將會喺6月22號嘅主日1點至2點鐘舉行。咁有唔同嘅語言啦，係唔同嘅房間。咁希望弟兄姊妹，如果你係未成為正式會友嘅話咧，可以藉住呢個時間去參加呢個會友班。咁而家我哋請李牧師去祝福。
請起立。現在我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聖靈師保惠嘅感動，常與我哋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阿門，阿門，阿門。榮耀歸於最高神，榮耀歸神，榮耀歸神，榮耀歸於最高神，讚美讚美不盡，讚美真神因以愛最深，讚美真神人給萬人，讚美真神聖達天庭，讚美聖父聖子聖靈，榮耀歸於最高神，榮耀歸於最高神，榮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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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歸於最高神，榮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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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歸於最高神。阿門。弟兄姊妹清楚。咁一個補充啦，頭先講到關於嗰個會友班嗰度，係只係俾一啲已經被申請咗想做會友而被教會核實嘅話咧，你先可以去參與嘅，唔係即係每一個人可以參與嘅，因為有個條件嘅。咁如果你有問題嘅話咧，你可以去同教會聯絡去詢問。咁就而家我哋崇拜完結，希望大家可以我哋默禱，我哋彼此問安散會。